喺度做緊咩啊？咩肉食飯啊？你追唔追啊？唔得啊！我老公今日翻嚟，佢啱到我機場，我諗住煮啲好嘢俾佢食。嚟啊嚟，俾啲意見我啊！嗱，你睇下，有羊扒、雞髀、牛扒同埋三文魚。哇，小姐，你一次過買咁多，擺耐咗咪唔新鮮咯？放心啦，我呢個雪櫃有超冰保鮮格，係專門用嚟放海鮮同鮮肉類㗎。啊，就整佢中意食嘅三文魚同羊扒啦。超冰保鮮呢種唔結凍嘅超低溫冷藏新技術，係專為儲存肉類同海鮮研發嘅。佢以攝氏-3度至0度嘅溫度嚟保存並鎖住食物嘅新鮮。食材一拎出嚟，無需要解凍就可以直接料理啦。噠噠！咦，好似爭咁啲嘢咁喎。加埋啲新鮮沙律就 perfect 啦。又係喎，叻女。為咗保持蔬果新鮮，雪櫃裏面嘅呢盞橙色 LED 燈會24小時都着住，令蔬果產生光合作用，維持活化嘅狀態。搞掂，耶！老婆 Surprise！ 哇！有我最中意嘅芝士三文魚，仲有黑椒羊扒，都係老婆最知我心意。咁你快啲準備果汁，我哋開餐啦！遵命。做個晚餐點啊？Mitsubishi Electric 多門冰箱獨家超冰保鮮新技術，延長肉類同海鮮嘅新鮮美味。Changes for the better. Mitsubishi Electric.